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Kiro 通處玩。咁我哋而家就身處喺呢個香港嘅國際機場呢一度啦。咁點解我哋會喺機場呢？噔噔噔，冇錯啦，我今日咧就係要去新加坡。咁點解要去新加坡咧？就因為我要睇2場嘅 Lady Gaga 演唱會啊，實在太開心啦！由原本咧係搶唔到飛，去到搶到1張，然之後我就決心去睇埋第2場嘅時候咧，我真係經歷咗好多樣嘢。不過唔緊要，我哋今日終於到達咗呢一日啦。咁其實咧我就會睇19號、20號呢2場啦。咁今日咧其實係5月18號嘅，咁我就提前1日啦，就飛去新加坡，熟習下啲環境先啦，同埋都爭取時間體會下新加坡嘅旅遊景點先。因為我其實咧咁大個仔咧，我都未去過新加坡嘅，咁所以咧都想咧留翻少少嘅時間咧，去究竟睇下新加坡有啲乜嘢值得好玩嘅。咁咧，但係起飛之前咧，其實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呢一個嘅國泰嘅 The Pier 嘅 Lounge 呢一度啦。咁因為今次我哋係搭 CX 嘅機啦，咁並且我其實都申請咗張渣打嘅國泰嘅信用卡啦，咁所以今次就都有機會咧去到享用呢個 Lounge 啦。咁講翻呢個 Lounge 啦，咁其實咧我都係第一次嚟，咁主要咧喺嘢食嗰方面咧，佢係分咗3個 area 嘅。咁第一啦就會有一啲嘅前菜，譬如有啲Parma ham 啊、芝士啊，甚至乎有啲 pizza 啊等等啦，咁就有一個 area 啦。咁另一個 area 咧，咁其實就係for嘢飲嘅。咁特別抵讚咧係佢嗰個signature drinks 咧，有一個叫 Orange Dream 啦，同埋 Cafe Delight 咧，好好飲，真心好好飲。尤其是嗰個 Cafe Delight，佢係一個咧係類似我飲到嚇，應該係奇異果醬 mix 咗香蕉嘅一個 drinks 嚟嘅。咁我覺得係飲落去係好順口之餘啦，亦都會體驗到嗰個奇異果嗰種 fresh 嘅感覺，我覺得都好飲嘅。咁另外咧，佢第3個 area 啦就會係有一啲 main dish 嘅。咁 main dish 咧，我就試咗佢嗰個嘅擔擔麵，個擔擔麵真係世一。第一個有機會咧去呢個 lunch 嘅話，一定要試佢嘅擔擔麵，因為佢嗰種汁咧係勁濃厚嘅。因為本人係一個比較重口味嘅人啦，咁所以我係好中意一啲咧熱撻撻跟住好重口味嘅嘢。咁呢一個擔擔麵係我人生咧食過唯一一款擔擔麵係咁濃厚、咁熱撻撻嘅。佢同埋當中咧有一種麻辣嘅味，但係佢冇辣嘅，佢有嗰種麻味咧係好出，所以令到成個麵咧係升華咗。呢個大家一定要試。另外嗰個燒肉咧，其實本人係唔中意食燒肉嘅，但係嗰個燒肉咧個皮第一係脆啦，第二咧佢嗰個肉質咧係會嫩口嘅，係啦。咁雖然佢係肥啲，但係咧食落去咧係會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啦，唔會話好似嗰啲黐晒牙啊、好韌啊，亦都食到嗰種肉嗰啲騷味嗰啲，佢唔係嗰啲嚟嘅。所以大家咧我都極力推介要試下呢一樣嘢啦。咁我哋去到新加坡再update大家。大家好，咁而家我就身處喺呢一個嘅濱海灣花園啊，話咁快就已經落咗機啦。咁咧頭先我哋一路搭的士嚟嘅時候咧，個司機就好熱情啦，係咁撩我哋講嘢啦，又話呢一度咧新加坡人咧就叫佢做濱海灣假花園啦，因為咧其實佢就係用啲鐵架咧去到做嘅，跟住就話唔知點樣鑲嵌啲乜嘢啦，跟住就做啲表演咁樣嘅。佢又話你有冇見過佢淋花？有冇見過淋水啊？我心諗其實我梗係冇見過啦，夾先。咁因為我其實得1晚咧係可以感受到新加坡嘅夜晚啊，因為其實連續2晚都要去睇 Gaga，咁所以今日就爭取時間去下啲景點打下卡先。咁同埋因為我知道咧而家因為 Gaga 嚟新加坡開演唱會啦，咁所以新加坡有啲打卡嘅地方咧都會去播一啲 Gaga 嘅歌，同埋會有一啲唔同嘅表演嘅。咁希望一陣間講一次我哋可以睇得到啦。
家，我而家就係身處喺呢個濱海灣嘅金沙商場下邊啊！哇，其實而家成個濱海灣咧，我覺得好吸引啊，因為咧嗱，我而家身後呢一間咧係 Apple 嚟嘅，但係咧佢係成個波咁嘅設計啦，咁同埋佢係一間海上面嘅 Apple 嚟，我覺得非常之特別啦。跟住咧頭先啦，我哋就喺呢一個嘅濱海灣嗰度咧，欣賞咗3首 Lady Gaga 金曲嘅一個水舞間啊，唔係水舞間，一啲水舞嘅 show 咁樣樣啦，即係佢係用啲燈光啊，用啲水咧去到做出嚟嘅 show 啦。本身我睇 website 咧，其實佢應該淨係得2隻歌，就係 Bad Romance 同埋 Poker Face 啦，但係佢竟然喺最尾嗰度仲有 Abracadabra， 勁興奮！我見到有啲人啊，跟住一聽到呢隻歌都勁 high， 咁我覺得成場 show 都好睇嘅，係啦。咁講翻啦，呢一個濱海灣嘅金沙啦，咁其實咧呢一間金沙咧，佢個 hotel 都有少少特別嘅，因為咧其實佢嗰個設計咧就係有一艘好似船咁嘅設計啦，就係喺最上嗰度嘅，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打卡嘅名點嚟咯。咁其實我哋而家都好夜啦，因為都差唔多9點幾10點啦，但係我哋都仲未食晚飯。咁我諗其實係行一圈，跟住食埋晚飯之後，我哋就返酒店啦。咁俾大家望多少少呢啲咁靚嘅風景啦。好啦，咁而家咧已經係新加坡時間嘅夜晚10點20分啦。咁我哋頭先睇完呢個 Lady Gaga 嘅水舞光影秀之後咧，咁我哋都行咗一轉呢一個嘅濱海灣嘅金沙商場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呢一度咧個品牌個涉獵程度都比較廣闊喎，因為由一啲名牌 Hermes 啊、LV 等等啦，咁其實咧都有嘅。咁另外啦，咁都會有一啲平價啲嘅品牌啦，譬如係小 CK 啊、MK 啊、Coach 啊呢啲都會有嘅。咁所以譬如如果有啲觀眾們都中意行街行一啲牌子嘢嘅話咧，咁我諗呢個商場都比較值得行嘅。Casino 咧我哋就未有時間去啦，咁我覺得如果有機會咧都會去一去嘅我哋。咁咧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濱海灣嘅金沙度啦，就叫咗一個海南雞飯啦。咁因為而家都夜啦，咁食完呢一餐之後咧，我哋今日個行程就到此為止㗎啦。咁我哋聽日咧就再 update 大家啦。